大家好，今次同大家分享下喺福岡去明倉山同埋北九州歐力嘅方法。大家要留意，明倉山纜車逢星期二都唔開㗎，千祈唔可以嗰日去啊！今次嘅行程計劃呢，就係由博多站搭車去八幡站，喺八幡站呢，就再搭的士去明倉山嘅纜車站。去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再去返北九州歐力。去完北九州歐力之後呢，就從呢個太空世界車站啦，搭返車返博多嘅。咁首先由博多車站出發啦。咁我哋出發前呢，都睇定咗啲班次嘅。咁我哋就乘搭鹿兒島本線早上10:09呢一班車，前往門司港方向。咁車資呢，就係1300蚊日元嘅。咁需時呢，大概係1個鐘頭多少少啦。而我哋睇到時間表咧，10點至11點咧，呢啲鐘數咧車就較為密啲，所以選擇呢啲時間出發就比較好嘅。去到八幡車站咧，我哋就落車啦。喺日間咧，佢係冇免費嘅接駁車從呢一個 JR 上去明倉山嗰個纜車站嗰度嘅，而搭巴士咧亦都比較困難，於是咧我哋就揀咗搭的士啦。而搭的士咧，我亦都計算過啦，嗰個距離唔係太遠，咁所以咧個價錢亦都唔會太高嘅啫。咁上咗車之後咧，我都係用英文同司機講，我哋搭 cable car，咁佢亦都好快咧就知道我哋想去邊。佢哋係非常熟路啦，咁好快就將我哋載到去呢個明倉山嘅纜車站入口啦。咁的士嘅車資咧就搭咗940yen。咁去到買飛嘅位置啦，咁工作人員都好主動幫我哋嘅，而同行咧亦都好多本地人啦去呢度參觀嘅。咁上山加落山總數都係1230yen嘅啫。全程都係會用翻呢張車票，所以千祈要 keep 住啊！纜車咧分兩段嘅，咁搭完呢架大嘅車咧出咗去之後咧，我哋又會再轉另外一架細啲嘅車。咁去到咧亦都需要咧出示你嘅車票嘅。明倉山咧亦都有千億夜景呢個美譽之稱嘅。不過我哋咧就比較習慣咧喺日頭活動啦，咁所以咧我哋係揀咗日頭上嚟，咁而日頭嘅景色咧亦都相當之靚。嚟咗咁多次福岡，呢一個景點都算係一個好值得嚟嘅地方。呢度亦都有間山頂嘅餐廳，咁個 view 咧都相當之靚嘅，咁有興趣可以入去試下啦。我哋都見到原來 NHK 嘅發射塔都係喺呢度嘅喎。跟住我哋落返山，咁發覺所有同行嘅人咧都去晒停車場嗰度攞車嘅喎。咁我哋又唔識自駕遊啦，咁於是咧都係搭返的士。咁我又計過，如果我去返八幡站，再搭鹿兒島本線去歐力，需要比較多嘅時間喎。落咗山喺買纜車飛嗰度咧，有個專用電話愛嚟 call 的士嘅。咁
喺職員嘅協助下咧，佢用呢個電話幫我哋 call 咗的士。咁上咗車之後咧，我都係用英文啦，話去對 Outlet 咁同的士司機講啦。大概10零分鐘左右咧，我哋就到咗北九州 Outlet 啦。咁我哋咧就喺後門入嚟啦，咁所以行翻去正門呢啲字就調轉嘅。呢個正門咧應該就係俾自駕遊嘅朋友啦，就泊車為主嘅。到咗呢個鐘數咧，我哋先去食嘢先。咁個 food court 咧都好大嘅，價錢就都幾大眾化啦。行出少少咧，佢係連接住有條天橋咧，佢一間AEON嗰度。行下都唔記得揾出口，咁出口就係AEON呢個扶手電梯向右轉。行到盡頭有個扶手電梯上返天橋啦，一路沿住條天橋就會去返太空世界車站，亦即係鹿兒島本線啦。如果想個行程緊湊啲咧，亦都可以去埋小倉先至返博多嘅。咁我哋就比較喜歡輕鬆啲嘅行程啦，咁所以3點零就搭車返博多行下啦，同埋食飯咯。今次嘅行程分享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就俾個 like 啦。